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BS 啦。咁今次就空一包 BS32代嘅，未開封過嘅，未開封過嘅。咁俾大家 check 啦，真係未開封過嘅，即係無論呢啲位咧都冇開過嘅，冇開封過啦，冇開封過啦，冇開封過嘅，係啦，冇開封過呢啲位。咁而家開封啦，係。仲有妖界大章嘅，係啦。咁就第二章噶啦。咁就係冇自製啦，可以一陣間 show 翻俾大家睇，係啦。咁就今次中咗妖界大章嘅。咁就我係有2張嘅妖界大章啦，咁2張都係抽翻嚟嘅，係啦，不過都係彎嘅，係啦，咁就今次又中咗妖界大章啦，咁訂閱我 like 個片啦，我 Facebook，好，拜拜。